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租數兵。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喺 AWS 雲端服務上邊創建一隻 Linux server。咁事不宜遲，而家我哋馬上開始。咁一如既往啦，咁都係打翻個網址去翻 AWS 呢個版面嗰度啦。咁然後 sign in 係啦，sign in 咗咧，咁大家就會見到個 main page 咯。咁我哋首先咧都係去翻 EC2 嗰度咯。你可以喺度撳 EC2，可以喺度 search EC2。OK， 咁入翻去，好啦，咁大家就可以咧 launch instance 入去啦，係啦，咁我哋而家要 create 一隻 Linux server， 咁我哋就所以俾個名佢都係叫做 Linux 啦，咁租 Linux。OK， 咁拉落少少就會見到有唔同嘅 service 啦，咁Linux 都有幾個嘅，咁我哋揀 AWS 呢隻就好啦。咁我哋 click 開去，又揀呢一個5.1 kernel 呢一隻啦，都係免費嘅。OK， 係啦，咁個 structure 都係用翻 x86啦。咁呢度就係可以睇翻入邊佢啲 detail 嗰啲啦。咁我哋都係用翻呢一隻一個 CPU 1G 嘅 memory。OK， 係啦，咁我哋然之後咧就要 create 一條 key for 我哋將來 log in 嘅，咁撳翻個 create 條 key 啦，咁俾個名啦，咁就係租啦 Linux key 啦OK， 咁用翻 RSA 啦，咁 create OK， 咁佢就會 create 咗條 key 去我哋 logo 嗰度，我哋就要將呢條 key keep 住，將來 log in 嘅時候咧就要用翻呢條 key 啦。OK， 咁嚟到呢個 network setting 啦，我哋入去呢度睇咯，咁個 public IP 啦，咁我哋可以 enable 可以 disable 啦，咁我哋而家 enable 佢啦，咁 public 可以入到嚟 ，OK， 咁可以俾個名佢嘅，咁呢個係個 firewall 嗰個名啦，咁我哋都係打翻租Linux firewall，OK， 好啦，個 type 都係用翻SSH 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咁我哋就要小心啲啦。咁因為咧，我哋個 source 咧，我哋係而家去 default anywhere， 即係人都入得我哋呢隻機嗰度嘅。咁呢個就係係有危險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盡量都係 set 翻自己部機先去到啦。咁佢會 default 咗我哋自己而家 logo 用緊嗰個 IP 嘅。咁係如果你係帶咗 IP 嘅話咧，咁下次如果要入咧，咁就記得，如果入唔到嘅話咧，即係你個可能你個大約咩 IP 係改咗，咁所以就會需要嚟翻呢一度去 refresh 一次咁就得啦。OK， 好啦，咁去到 storage 呢度啦，咁佢免費最多可以用到30GB嘅，咁我哋就可以 set 到30GB。OK， 咁check 齊啲嘢啦咁免費，咁所有嘢 check 齊嘅，咁我哋就可以 create 個 instance 出嚟。好啦，咁等一陣。佢就可以 create 咗出嚟㗎。OK， 咁佢完成咗啦。咁我哋又 view all 啦。好啦，咁我哋就見到個 instance 就可以 create 咗喺度。咁我哋等一陣咧，咁佢呢一度變成可能大約5分鐘咁樣啦。咁佢呢度就會由 pending 變咗 success， 跟住個 status check 就會 tracking 就會 check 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 kick 入去用。係啦，咁我哋今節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下一節咧我哋就會講解翻點樣附呢一度去進入去個 Linux 去入邊去做其他嘢啦。咁敬請留意，多謝晒大家，拜拜。